如果大家嘅預算卡響100萬出頭，但係心裏邊咧又想落樓有地鐵、有高鐵、有直通巴、有配套、園林靚、物業穩，咁今日為大家介紹個項目咧，就可以滿足到大家。Nice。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 姐啊，歡迎收睇我哋港紅置業嘅頻道。今期 Apple 帶大家嚟到我哋火炬開發區中澳和悅春府項目呢一度吓，咁我哋呢個項目現時咧講緊總價80零萬，就可以攞低3房嘅一個精裝單位吓，咁限時咧仲有低首期政策，講緊3萬蚊首期就可以入手，而且限時仲有優惠活動，可以送大家全屋嘅家私家電啦，助大家輕輕鬆鬆拎包入住嘅，係啦。咁我哋發展商咧，亦都係好有實力嘅吓。咁佢係由我哋中山本土知名發展商中澳集團咧去開發嘅。咁我哋中澳集團咧響中山已經係深耕咗有成23年嘅一個時間啦，開發非常之有經驗啦，同埋亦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嘅一個發展商嚟嘅。係啦，咁現時 Apple 所在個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和悅春府項目正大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吓。咁呢個項目嘅一個地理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優勢啦。首先同大家講講佢嘅交通吓，非常之方便。第一，我哋項目嘅話咧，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我哋城東嘅一個高速出入口啦。佢亦都係我哋深中通道城區嘅第一出口吓。講緊喺項目出發1小時內可以通勤我哋深圳嘅各口岸，返香港非常方便。咁第二，我哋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張家邊嘅一個地鐵站啦。2027年可以喺我哋項目呢一度坐地鐵返城區、返廣州，未來返深圳更加方便吓。第三，我哋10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中山北嘅高鐵站，現時可以去到廣州、珠海。2028年我哋可以響中山站坐高鐵直達返去深圳。4站可以去到香港嘅西九龍站，所以交通非常之方便。第四，我哋項目樓下呢度咧就已經係有直通巴士可以直達翻去香港，落樓就可以坐車啦，所以大大咁方便咗我哋嘅通勤啦，非常之便捷吓。OK。咁我哋嘅生活配套咧就更加方便啦，因為我哋項目咧係位於我哋張家邊呢一個成熟嘅商圈裏邊啦，所以我哋6樓嘅一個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係啦，咁講緊10分鐘嘅範圍內咧，可以去到城區嘅3大商圈啊，有我哋太陽城商圈啦、Coco City 商圈啦，同埋富域城 Top Park 呢一度啦。咁呢3個商場咧，佢嘅一個娛樂啊，同埋購物咧，都可以大大咁滿足到大家噶吓。咁衣食住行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呢3個商圈樓下咧，亦都有直通巴士可以直達翻去香港嘅各區。所以咧喺呢度居住真係非常之方便啦吓。咁亦都係入則安靜，出則繁華嘅。OK。咁現時咧 ，Apple 就帶大家入翻去我哋園林裏邊一齊睇一睇吓。嗱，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項目嘅一個正大門口個位置啦。嗱，亦都會有一個好靚嘅一個藝術雕塑喺呢一度吓，做得好精緻，好有品質啦。咁我哋入門嗰個時候咧，我哋亦都係需要拍卡啦，同埋人臉識別咧，先可以入到去我哋園林裏邊嘅吓。咁中澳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咧，響園林設計方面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大大嘅升級啦。咁如果我哋啲客戶咧睇開我哋中澳嘅項目咧，就知道啦。咁一步一步咁上到嚟咧，我哋入門咧就可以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水疊景觀啦，亦都係做咗好多一啲屏風嘅一個休息休閒區喺呢一度啊，有水有山有石吓，所以咧風水亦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啦，亦都係好有歸家嘅儀式感噶。嗱，大家望一望啦，咁樣喺呢度穿梭過去，真係好靚吓，每一處咧都係景而且咧我哋呢個項目亦都係採用咗新亞洲風情園林嘅一個景觀設計啦，好有亞洲風格吓，入到嚟嘅話咧真係好舒服，令到
成個人咧好有鬆弛感啊，好有溫馨感，好有歸家嘅一個舒適感喺呢一度嘅吓。咁大家可以睇一睇佢每一處嘅一個樹種嘅種植咧，亦都係搭配得非常之好啦。同埋呢啲假嘅一個山石咧，亦都係做到好有形態啊！即係 Apple 每一次翻嚟項目咧，我都覺得好舒服。鳥語花香，感覺成個人咧係好放鬆嘅。OK， 嗱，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成個園林係好大啦吓。咁我哋嘅綠化率咧都去到37%嘅，所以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啦。嗱，帶大家嚟到呢一個庭院呢一度望一望吓。嗱，我哋每一處咧，佢打造嘅一個景咧真係好靚啊！你睇啲雕塑，同埋我哋啲樹種嘅一個形態真係好靚。好有心思亦都係好有品質嘅一個園林啦。咁我覺得睇到中澳咁多項目啦，咁呢個項目嘅話嘅園林設計，我哋都係好中意嘅。係啦，咁依家成個項目佔地咧有105畝啦，咁有10座樓宇去組成嘅。咁現時我哋賣緊嘅咧就係二座呢一邊啦。咁二座嘅話咧，佢係2梯6戶嘅一個戶型佈局啦，都好多選擇吓。有87平方嘅南北通嘅3房，有88平方嘅3房2廳2衛，有109平方嘅對樓4房吓。咁現時咧，所有都係一個現樓嚟噶啦，全部整好晒，內部做嘅一個裝修。今年賣，今年嘅12月份就可以收樓入住喎。咁現時咧，發展商亦都係好俾力啦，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然之後又有低首期政策，可以助大家好輕鬆咁上車嘅。係啦，咁過翻嚟，再嚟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嘅大堂嘅 lobby 又係點嘅吓。嗱，大家睇下，我哋呢一啲咧都全部做晒一個風雨嘅一個連廊啦。咁大家落雨啊，有太陽啊，就可以為我哋遮風擋雨啊咁樣嘅。係啦，嗱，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2座呢邊嘅一個 lobby 嘅位置啦，做得好靚，好現代。係啦，咁亦都係需要人臉識別拍卡先可以入到嚟我哋入戶大堂呢一個位置啦。嗱，好寬敞，好有質感嘅，全部都係做晒大理石嘅一個通鋪上去嘅一個設計啦吓，全部都係用晒我哋呢一個灰色嘅地磚去鋪設嘅。咁嚟到呢度咧，大家睇下，成個空間真係好舒服吓。咁2台 lift 上邊有6火嘅。OK， 唔好行開，我哋等陣見。現時帶大家上咗嚟我哋2座呢個位置吓，咁我哋2部 lift 6火嘅。係啦，咁依家同大家講翻我哋嘅分佈係點嘅吓。咁嚟到呢邊呢個單邊位咧，就係87平方可以做到南北通嘅3房。咁呢2個鏡像戶型咧，就係88平方嘅3房。係啦，咁過翻嚟呢度咧，仲有一個大單邊嘅。咁呢一伙咧就係108平方嘅南北通4房。係啦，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88平方嘅鏡像戶型，2伙都係88平方，所以我哋咧有成4伙咧都係我哋80零平方嘅小戶型產品吓。OK， 咁現時 Apple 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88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2廁嘅一個示範單位吓。OK， 咁我哋嘅實木門智能密碼鎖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咁現時帶大家睇緊呢個單位咧，係我哋示範單位改造過嘅一個樣板啦。咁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嘅設計。咁我哋可改塑嘅牆咧，亦都係好多嘅吓。嗱，呢度咧就係我哋餐客一體嘅一個戶型設計啦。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嘅開間咧係一致嘅，都有成3.5米嘅一個大開間啦。嗱，4到6人餐台冇問題嘅，呢邊仲可以做翻餐邊櫃。嗱，我哋咧樣板係 book 咗呢個牆體啦，咁我哋係做咗一個 open kitchen 嘅廚房啦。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其實成個空間亦都係足夠備餐嘅。OK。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嘅部分啦。咁客廳大家可以 feel 翻，擺咗梳化茶几，做咗背景牆，其實成個空間都好寬敞，好溫馨啊。OK， 咁過翻嚟嘅話咧，我哋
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俾到大家去參考翻嘅。咁露台咧亦都係我哋88平方嘅一個賣點啦，去到差唔多6米長嘅一個大露台啊。咁啊望出去嘅話咧，中高樓層係可以望到無遮擋嘅一個市景嘅景觀啦，同埋山脈景嘅。咁如果低層嘅話咧，就可以望翻我哋呢一個好靚嘅園景啦，更加親近大自然嘅。係啦，嗱，我哋示範單位咧係做咗一啲好靚嘅天花啦，咁啊成個空間真係好溫馨吓。OK， 咁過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呢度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我哋咧係做咗一個4尺嘅床啊，咁啊全窗嘅設計啦，咁望出去嘅景咧，其實亦都係好正嘅，係啦，亦都可以望到遠處嘅一啲市景啦、山景啦咁樣啊。我哋係做咗一啲衣櫃喺呢一度啦，啊呢邊嘅話咧做咗一啲書台嘅空間啦，咁成個空間咧仲係好闊落嘅，係啦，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嘅設計。咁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成個空間開間好闊，進深亦都係好長，我認為係好實用嘅。所見即所得噶啦吓 ，OK， 咁我哋淋浴區嘅空間咧，亦都係中區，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 OK 嘅，係啦。咁啊過翻嚟，我哋再嚟睇翻另外一間客房啦。咁我哋呢一間客房咧，佢係 book 咗嘅啊，因為如果你少人住嘅話咧，我哋可以改翻2房啦。如果你多人住嘅話咧，呢間房間你可以留翻。咁我哋 book 咗之後咧，我哋可以用呢間房間咧，攞嚟做翻一個超大嘅衣帽間啊 ，OK， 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咁呢邊就係我哋嘅窗台嘅位置啦。咁其實採光咧亦都係唔錯嘅吓，望翻遠景嘅，係啦。因為依家我哋響3樓呢個位置吓 ，OK。咁啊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套廁啦。咁成個空間亦都係闊落嘅。咁我哋做咗一個鑽石型嘅一個淋浴空間啦，其實亦都係 OK 嘅，採光好好，係啦 OK。咁啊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休息區啦。咁大家可以感覺得到咧，我哋項目嘅一個房間真係好方正吓，窗台位贈送啦，前窗嘅設計望出去同主露台一樣啊，1.5米床3邊落床都係 OK 嘅。咁你拍埋窗台嘅話咧，其實1.8米床都 OK。呢邊剩翻到頂嘅衣櫃啦。咁如果我哋夫妻兩公婆翻嚟住嘅，咁其實你可以參考翻呢一種設計，3房改2房都係唔錯嘅，係啦。而且我哋呢個戶型咧，雖然係88平方，但係佢嘅朝向非常之靚嘅，係東南朝向嘅一個方位啦，吓。現時價錢好優惠吓，呢個單位講緊均價9000零蚊到1萬蚊1平方，吓，首期3萬零蚊起。而且帶埋裝修噶啦，今年年尾就可以收樓入住嘅，係啦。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咁總價講緊係80零萬，好靚仔嘅樓層都係90零萬，100萬內就可以入手噶啦。如果感興趣嘅，過嚟睇睇啦。我哋落去下一個戶型睇睇啊 ，Let's go。咁現時帶大家嚟參觀呢個咧，就係87平方。但係佢可以做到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吓 ，OK， 而且佢仲係處於一個單邊嘅位置吓，呢個位置咧都係歸你所屬嘅。嗱，我哋87平方咧，亦都係可以做到3房2廳2廁嘅交付標準嚟噶。現時帶大家睇呢一個，我哋嘅門密碼鎖係我哋嘅交標，我哋嘅門咧向外開，就唔會阻翻入邊嘅一個使用空間嘅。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其實佢係有翻一個空間咧，俾大家整翻鞋櫃、收納櫃嘅一個位置嘅。餐下一睇嘅戶型設計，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嘅空間啦。飯廳擺翻4到6人餐台冇問題嘅。嗱呢邊咧佢係一個西南朝向嘅方位吓。嗱依家下午2點零鐘咧，佢呢邊係有太陽射入嚟嘅。嗱望出去咧，其實好開揚嘅。係啦，咁啊入翻嚟呢度咧，亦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櫃啦，同埋我哋嘅3件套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嗱呢邊咧仲可以擺翻一個雙開門嘅雪櫃嘅。哇，仲有一個大星盤啦。我哋成個採光面咧，亦都係足夠大嘅。係啦，咁啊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啊。咁客廳個開間咧，
同樣都係3.5米嘅。咁呢邊咧擺翻梳化、茶幾、電視櫃，其實成個空間咧都好佈置嘅。依家我哋係所見即所得噶啦，我哋嘅交付標準。咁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嘅位置啦。我哋係半贈送啦，係啦。咁望出去嘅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呢邊係東北朝向吓。咁因為前邊咧仲係有2座樓宇嘅，但係我哋嘅樓間距咧係足夠闊落嘅吓。咁啊享受翻我哋園林嘅呢一個空間啦，都唔錯嘅。係啦，高層嘅話望出去都好開揚。OK， 咁啊入翻嚟嘅話咧，再嚟睇睇我哋休息區嘅空間吓。我哋做翻客廁，我哋客廁咧亦都係做到好有人性化啦，做咗一個3進式嘅設計。喺呢一度刷牙洗面就唔阻住上廁所嘅，鏡櫃呢啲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上廁所嘅地方啦。哇，呢個淋浴區空間我覺得唔錯嘅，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嚟噶啦，亦都有一個好大嘅明窗。裝修咧都唔錯嘅，比較現代，都好搭家私吓。OK， 睇翻第一間客房。嗱，首先同大家講一講下，我哋呢個咧就唔係木板，唔係複合木板，我哋係仿嘅一個地磚嚟嘅，所以咧成本會更加之高。大家可以睇睇，成間房間係好方正，1.5米床係冇問題嘅，窗台位全贈送。採光亦都係好正嘅，呢邊望出去咧，仲可以望到一個山景嘅方位。呢邊咧設計翻到頂嘅衣櫃，都係足夠空間嘅。OK， 過翻嚟就係我哋第2間客房啦。嗱，呢間客房係最細 size 噶啦，但係亦都好方正。我哋可以用翻窗台嘅位置擺翻1.45米嘅床，都係 OK 嘅。前窗嘅設計好正。我哋每一個房間嘅採光咧，我都覺得真係唔錯噶吓。OK， 咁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嗱，主人房成個空間咧都好方正嘅，1.5米床，其實3邊落床都 OK 嘅。嗱，窗台位全贈送啦，採光都足夠大嘅。嗱，2樓望出去咧就享受翻我哋園景啦，高啲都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一個山脈景，唔錯嘅。咁其實呢個戶型咧，打造我哋嘅衣櫃都好便捷啦，兩邊排開可以做翻2排衣櫃嘅，男士女士都係 OK 嘅吓。OK， 咁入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廁，我認為亦都唔錯嘅，80零方。呢啲鏡櫃幫大家跌晒好晒啦，成個空間進深都係舒服嘅。淋浴區空間亦都係足夠闊落，我認為唔錯嘅。同埋我哋嘅採光面咧，亦都係足夠大。咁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所見即所得噶啦。咁性價比好高吓，亦都係9000零蚊到1萬蚊1平方，80零萬到90零萬就可以攞低現時嘅呢一套南北通嘅3房單位啦。大家可以睇睇，全間屋嘅採光好正啊，真係好唔錯嘅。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一定要過嚟睇睇啦。咁依家落去下一個戶型睇睇啊！現時帶大家嚟睇一個最大面積嘅108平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吓。咁呢個單位咧，亦都係位於一個單邊位嘅位置，真係好正吓。咁而且呢邊咧，仲會有一個採光面啦。私隱性非常之高嘅。OK， 同樣門密碼鎖，我哋嘅交付。咁入到嚟呢個空間咧，呢度咧有一個全贈送嘅面積，大家可以攞為後期坐喺度換鞋咧都唔錯噶，而且佢仲會有一個採光面。咁過翻嚟呢度咧，會有一個鞋櫃、收納櫃嘅位置預留咗俾你嘅，足夠空間。咁我哋嘅第一間房咧，會係響入門口嘅呢一個位置啦。唔大，但係好方正。做翻間客房工人房都唔錯嘅，或者用咗一個娛樂嘅空間。全贈送嘅面積呢個標窗，而且採光都唔錯嘅。係啦，呢間房間都好方正。OK， 咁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設計啦。大家可以參考翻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4到6人餐台冇問題。同樣呢邊咧都係我哋嘅
西南朝向嘅，咁啊望翻園景，高層望翻山景市景嘅方位，採光非常之好噶。入翻嚟就係我哋廚房嘅空間，呢個廚房會更加大，做咗一個 L 型設計。呢邊雙開門嘅雪櫃位，所有嘅吊櫃、收納櫃、三件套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大大嘅星盤，採光面亦都係足夠大，採光足夠好嘅，係啦。咁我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客廳開間去到3.6米嘅一個大開間，梳化、茶几、電視，成個空間其實足夠闊落嘅。OK， 咁啊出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露台啦。咁露台咧亦都係我哋一個賣點啦，6米長嘅一個大露台，而且成個空間咧都係好闊落嘅。呢度咧仲預留咗一個位置俾大家放翻我哋大眼仔嘅一個空間啦，或者做翻啲櫃喺上邊作為收納都唔錯。同另外一間房間咧係相連通嘅，係啦，露台贈送一半面積，望出去哇，享受翻我哋園景嘅一個位置，好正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入門口嘅空間啦，望翻我哋嘅水族景觀啦。真係好靚，好涼爽啊！企喺呢度咧，啲風微微咁吹過嚟，真係好舒服噶。係啦，咁啊入翻嚟我哋嘅休息區睇睇。咁呢邊咧有3間房嘅，係啦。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間客房啦，1.5米床，3邊落床都 OK 噶吓。呢個位置真係好方正。咁啊，其中同露台係相連通啦。望翻園景嘅方位啊，好靚！呢邊咧做翻衣櫃，足夠空間嘅。OK， 咁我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廁。嗱，呢個客廁咧亦都係足夠空間闊落嘅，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淋浴區亦都係舒服嘅，亦都會有窗喺呢一度啦吓。OK， 咁啊過翻嚟睇翻第3間客房。哇！呢間房間都唔細吓，好方正，採光好正吓。咁啊，全贈送啦呢個窗台，結合翻窗台擺翻1.5米床冇問題。望翻園景，高層望翻我哋嘅山景、市景，係啦，呢邊整翻衣櫃都係 OK 嘅。咁啊，過翻嚟睇翻第4間房間，主人房嘅空間啦。主人房咧好通風啊，嗱。1.8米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而且亦都有窗台位贈送啦，前窗嘅設計，望翻我哋園景嘅空間，哇，好舒服。呢個園林打造得真係好有心思啊。OK， 咁啊過翻嚟咧，亦都好設計嘅，預留咗2個位置咧，俾你整翻衣櫃嘅一個空間吓，男士、女士咁樣。咁對翻入嚟咧，就係我哋套廁嘅一個空間啦，會更加闊落嘅，亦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全部幫大家 design 好晒。咁我坐響窗台嘅呢個位置咧，呢個空間咧就係全贈送俾到大家嘅。我覺得呢一個主套咧，佢嘅採光好，而且好通風啊，因為我可以將呢個窗打開，同埋呢邊呢個窗一打開咧，咁我哋夏天啊就會好舒服、好涼爽。採光好好，因為依家我哋喺2樓呢個空間吓。OK， 咁呢一個戶型嘅話咧，就係我哋中澳和悅春府108平方，可以做到4房一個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唔錯嘅，都好實用。依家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咁現時發展商咧限時仲可以送全屋嘅家私家電啦。咁年尾12月份收樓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咯。仲有低首期政策，3萬蚊起嘅一個首期就可以入手。呢套單位講緊均價亦都係9000零蚊到1萬蚊出頭，總價100萬出頭，最靚嘅樓層都係101萬多啲就可以攞低佢噶啦。中澳呢一個發展商咧，響中山有好多成功嘅代表作啦。咁我哋亦都帶好多客戶去睇過佢其他嘅項目，我認為佢嘅物業做得非常之好啦，咁包括呢個發展商亦都係好有開發嘅經驗，同埋資金咧，我認為亦都係好有實力嘅，係啦，佢每一個樓盤都係做咗一個好大嘅大盤嘅，好似坦洲嘅中澳春城啦，一個超級大盤，市中心嘅中澳濱河灣啦，有別墅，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大盤，我入到去睇過佢嘅物業，
真係非常之好，唔錯嘅。係啦，咁現時喺中山市火炬開發區作為佢第一個開發嘅項目咧，我覺得佢喺園林呢一個設施方面咧，佢係做咗一個大大嘅升級啊。係啦，所以好有耐心，每一處咧，我覺得佢打造嘅景咧都係好花心思嘅。我覺得呢個項目都好值得大家過嚟睇睇啦，因為配套咧真係好方便嘅，係位於張家邊呢一個成熟嘅商圈裏邊啦。佢又唔係話一落樓咧就有市場啊嗰啲，佢係入則寧靜，出則繁華啊！10分鐘嘅範圍內可以去到城區嘅各大商場去消費啊！現時發展商樓下咧亦都有直通巴可以返香港。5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我哋張家邊嘅地鐵站，10分鐘可以去到高鐵站，我認為真係唔錯㗎吓地段。OK， 咁現時咧火炬開發區咧，亦都係我哋一個高新科技產業嘅一個片區啦。咁人口咧超過40萬以上嘅，所以有人口嘅支撐，有產業嘅支撐 ，GDP 亦都係全中山排行第一嘅，好值得大家過嚟參考下咯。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咧，可以 WhatsApp 翻 Apple 姐呢邊過嚟實地參觀 ，Apple 會帶大家每個樓盤都去睇一睇啊，每一個配套都帶大家去行一行，讓大家咧更加熟悉中山，睇下中山呢個城市適唔適合你宜居生活啊！咁呢一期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下期再見啦，拜拜。